好啦，又嚟到呢個公屋嘅3人單位啦。今日我就係要量度下玉屏啦。好，首先呢個玉屏係鑽石型嚟嘅喎，我哋係會做大細門嘅喎。咁好啦，我而家呢一個時候呢，我就度一度下玉屏嘅尺寸先。呢度尺寸係610，呢一度尺寸係360，呢個尺寸係560，跟住度埋入邊860，呢一邊方向就810，咁高度呢就做1.9米就可以啦。通常就客戶1.9米，即係咁高就可以啦。好啦，咁咧好快，到時做好成品，我再拍呢個視頻啦。今日我要介紹就係大細門兩邊開嘅玉屏啦。今日就係度尺篇，有需要訂做家私，歡迎聯絡我，應做預算下報價。呢一個就係到時會訂做俾客人嘅玉屏啦，大細門兩邊開，係咪好方便呢？